大家講下而家七仔喺間房嘅狀況。我同佢哋換咗張吊床。而家佢哋歡樂滿東華咁，死都要你喺同一張吊床，明明有兩張，唉！好彩七仔冇再咬新二仔啲毛啫，而家新二仔係咁樣生咗好多毛仔出嚟啦，個頭都已經好多毛啊！哇，好似捉奸在床咁咯，七仔又狂奔出嚟啊！要去邊啊？黑蚊蚊，新二仔練咗好多啦。激死！之前我以為張床嘅問題啦，點知係將兩張床調翻轉咧，都係匿喺右手邊呢邊嘅兩個瞓埋同一張床嘅，死都要，所以唔關張床事，係關個位置事咯。